長哥啊，如果有一啲麻煩嘅事情未解決，引致嘅後果，但係又對自己嚟講好嚴重，咁係咪應該唔諗，定應該點樣諗呢？問呢位朋友叫 ELK33333，咁啊，上喺度回應你啦嚇。我覺得啊，我哋生命是一個不斷開悟的過程，經一事長一智，我們時時都會碰到很多的問題，有問題就解決了它，解決不到接受它，我經常都是這樣說的，你要知道哪些問題你有能力在現在可以解決的，哪些是怎樣做都解決不到的，這個就是真正的智慧。首先要明白呢，就是問題不是一定要解決的，要等到什麼問題才解決完才幸福呢，開心呢，你永遠不會幸福，永遠不會開心的，我們是活在很多的問題中間，我們是怎樣接受這些問題，感恩這些問題，這樣而已，我們慣了啦，考試啦就是過關斬將，所有問題呢 越解決得多越好，解決了當然開心，有成功感，還有好好的酬報。但是慢慢我們學到呢，首先就是 It's OK to be not OK， 解決不到就解決不到，那就臣服咯，即是第一件事學就是臣服咯，命運安排就是這樣的，所以我們改個運，但是條命 是要這樣安排，去接受它咯，接受它不是壞事的，因為所有事發生都是好事，都是好事。不要說這個是阿 Q 精神，絕對不是，阿 Q 那些負能量不是這樣的，這個今天不詳細說。問題也不是一定要解決的，原因就是它會自己解決的，給一個問題你好時他自己會變成不再是問題，只要你識做，應該我跟著教你怎麼識做，令他變成非問題咯。你覺得他是問題才是問題嘛，你開始改變自己 的想法，我們叫做 reframing， 即是換個框，我都不當他 是問題，因為或者我覺得咦好小事根本 就無謂煩，這樣生命裡面不要為小事煩惱，仲有記住就係咧，生命裏邊所有事都係小事。你而家就話咧，呢個問題後果好嚴重，哇！所以你好煩，好驚。試問十年之後，睇翻轉頭，你仲記唔記得曾經有過呢個問題咧？你諗翻喺十年前啦，二十年前啦，你係咪碰過好多問題咧？有幾多個問題你而家記得嘅咧？有幾多個問題後來好嚴重嘅咧？即使是很嚴重發生了，是不是令到你驚蒙壓血呢？如果你令到你很慘，結果是怎樣呢？ 你得到了什麼 的覺悟呢？這些才是重要的嘛。好了，那就不一定要解決的，你不當它是問題，或者你用其他方法等個天去解決，人算不如天算，天算永遠 是最精明的。那你說我用什麼方法去處理呢？有問題喺度，係一個挑戰，係一個考驗，我就唔會逃避嘅，我就會首先儲齊咁多嘅解決嘅武器，披荊斬棘。最重要嘅就係得到智慧啟發，去點樣睇呢個問題？這個我需要做天啟啦，即係 channeling， 佢哋所謂通靈啦。人算不如天算嘛，我想的东西是很低 B 的，上面不是嘛，整个宇宙 的宇宙可以帮我嘛，那我就做天启咯，那你来学啦，看长哥的书啦，尤其是今生我主场那里有很详细的介绍怎样做天启的，那你就看咯，然后呢就做你得到了，即天启是问一个问题的，我习惯了有什么东西在生命這個階段我現在需要知道的呢，就是這樣了，問了就有答案的了，你先問一定會收到，
上面嘅指示嘅。嗱，啱啱過咗嗰個靜心嗰個鍛鍊營咧嚇，啲同學仔一個一個都話最好玩就係天啟嚇，最有價值就係，因為佢都未做過，未聽過，但係個個都做得好有滿足感，仲係覺得好好玩，就係咁咯。嗱，顯化啦，嗱，每一年長哥都搞顯化營啦，就係咁啦。處處都係奇蹟啊！我哋搞到個顯化，顯化咩意思咧 ？Manifestation 就係想嗰樣。有個人心想事成，咁要明白一個天係點樣同你互動，個天點樣去回應你嘅請求嘅，你想咁嘅想咁想咁，個天咧通常都唔係俾你咁，但係俾你更加好嘅嘢，俾你而家呢刻需要嘅嘢，唔係你好想要嘅慾念，咁啊長話短説啦嚇，咁你做咗顯化，你就會睇到咧個問題可能就咁解決咗。通常都係咧，個天做咗嘢咧，呢個問題再唔煩你啦。或者佢自己又消失咗。就係咁咯嚇。咁前幾排咧就係、是、有一位觀眾又問我啊嘛。佢個鄰居咁難頂，成日喺度雞毛鴨血咩咁樣啫。如果你做天啟啦嚇，上面就會教你好多招數。你做顯化啦。话唔定佢即刻中咗六合彩搬走咗咧，嗱呢个咪你搞极都搞唔掂呢个问题，个问题自己消失咗咯，成日都系咁嘅样噶吓，或者系有一日佢回心转意，同你握手言和吓，趁过年嘅时候咧吓，送个果盘俾你吓，咁就系一笑就系消晒所有恩仇，都会有噶噃吓，唔好排除呢啲奇迹。你只要識做顯化就得㗎啦，透過顯化咧就乜嘢都可以解決嘅。所以咧回應呢位 LK 呢位朋友咧嚇，係啊，後果你而家覺得好嚴重，等佢發生啦，都係好事嚟㗎嚇，就唔係諗同唔諗嘅問題，唔係應該點樣諗嘅問題，嗱就應該點樣諗咗好多嘢嘅。你睇下阿長哥教你怎樣祈禱最靈嚇，如果你係揾唔到咧嚇。你就打 YouTube 周時常祈禱啊，或者去 Patreon 嗰度揾咯。有keyword 去揾噶嘛。我 Patreon 嗰度有幾百篇文啊，咁你嗰度實揾到最啱你嘅資料嘅啊。長哥就係好努力，不斷咁樣希望可以提供到我嘅即係人生嘅經驗俾你咯。咁一個人做唔到幾多噶啦，所以咪要靠 Patreon 咯，靠 Facebook 咯，靠 YouTube 咯呢一啲嚇，或者係靠我平時嘅實體貨咯。除咗實體貨之外咧，係仲有一啲係線上貨噶嘛。嗱，咁你陸野林咧嚇，多啲聯絡。咁咧就係、是、你幫我，我幫你嚇，生命就好圓滿啦，就唔使咧為咗一啲解決唔到嘅問題咧。一路長期痛苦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多謝大家收睇。遲啲有咩問題提出嚟傾啦。我唔係有曬所有嘅答案，好多嘢我都唔識嘅，我成日都會搞錯嘢嘅嚇，我可能錯曬嘅。咁啊，不過人生路上就係咁咯嚇，我哋同行啫嘛，拜拜。